一提到拍 S 位呢，大家就覺得有啲驚驚地㗎嘛。S 位係咪真係咁難呢？ S 位呢，其實係一個短距離之內將架車由一條行車線搬過隔離嗰條行車線，而且呢，嗰個特定停車距離呢係非常之緊嘅，所以確係好難。L 位我哋上一次講過啦，如果你冇睇嘅話呢，你而家睇翻嗰條 link 你就知道晒我哋上一次講嘅 L 位嘅一啲秘訣。S 位嘅情況呢就更加複雜啦。S 位呢係需要你喺短時間之內、短距離之內將架車由一條行車線搬去另外一邊，個停車距離嘅限制呢係非常之短嘅，而且 S 位呢通常都係喺條馬路兩邊嘅，你泊車嘅時候後面有車跟住，形成一個好大嘅心理壓力。咁所以呢，拍 S 位每一個動作都唔可以錯，錯咗能夠修正補救嘅機會呢係得好少嘅啫。因此我哋更加需要揾清楚我哋嘅起步點，揾清楚每一個轉折點中間嘅位置同埋應該要做嘅動作。我哋喺 L 位嘅時候講過，你架車出得去就自然入得嚟㗎啦。我哋而家就試下喺個 S 位裏邊點樣駛出去。喺駛出去嘅過程裏邊，我哋試下揾下自己嗰架車嗰條公式啊。嗱，我哋由個位裏邊駛出去啦。第一件事遇到嘅危險呢，就係我哋嘅車頭會唔會撞到人哋嘅車尾？咁由於出同入呢條路線係一樣，即係話一陣間我哋泊位嘅時候呢，亦都有機會呢，我哋嘅車頭撞到人哋嘅車尾嘅。咁所以呢，我哋一定要過咗佢。嗱，安全啦，咁我哋先開始回軚啊嘛。嗱，嚟到呢度我哋回軚嘅時候呢，我哋睇下左邊嘅倒後鏡。嗱，我哋啱啱見到後邊嗰個車嘅車牌啊，個車頭嘅中間。咁即係話呢，陣間我哋入去嘅時候呢，亦都喺呢一點裏邊入嘅。每直堂軚就留意呢個時候呢，我哋因為堂軚直咗呢，我哋嘅車同前面嗰個車嘅車尾個角呢個距離永遠都係保持一致嘅。當我哋個車超過一半都過咗嚟嘅話呢，我哋呢就會扭翻右軚，等架車呢跟翻正條馬路。嗱，嚟到呢度呢，我哋同條馬路呢係平衡咗啦。嗱，而家我哋同隔離嘅車距離呢，大約係啱啱係開到對車門咁上下位置啦。我諗好多朋友都喺 YouTube 裏邊見過啲外國嘅片教人泊車，佢哋嘅建議呢就係你將自己嘅車同隔離嘅車嘅車尾呢係泊平咁樣去入。但係咁做法呢，佢有條件嘅，就係你個車位嘅長度呢，起碼要有你架車嘅1.5倍。咁但係香港邊有咁大嘅車位啊？我哋而家呢個做法呢，你見到當我哋個司機同隔離個車嘅頭轆同泵把之間齊嘅時候呢，其實我個車嘅尾轆呢係去到人哋嘅尾轆嘅前邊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先至可以泊到香港咁短嘅位。當然啦，如果你去到一啲好闊嘅位，或者去到外國，你可以好輕鬆嘅話呢，就唔需要用到我而家呢個方法。架車開始側呢，我哋望住個左鏡，見到後邊嗰個車嘅中間就要回翻直，等架車一路直後。呢個時候呢，你就留意住自己嘅車頭同人哋嘅車尾啦。你發覺呢已經去到個安全嘅距離呢，咁我哋就可以扭晒左軚，將個車頭收翻入嚟。香港嘅車位呢個大細幾十年嚟都冇變過嘅，但係車呢就越嚟越大。咁所以 S 位呢，你見到就咁一手軚泊入嚟呢，其實唔係咁容易嘅。如果唔得嘅話，咁就車前褪後嚟多兩手，問題都唔係咁大嘅。由於個車越嚟越大，所以呢，我哋應該好好咁樣為他人着想。我哋無論係泊 S 位或者係泊 L 位，都考慮一下你架車前後左右其他車，佢可唔可以好輕鬆咁出入啊？好輕鬆咁開門啊？我哋為他人設想，咁呢個世界呢，就美麗得多噶啦。我哋示範過私家車泊 S 位啊，咁 MPV 係點樣呢？MPV 咧有兩個特色嘅，第一，其實佢四四方方，睇位都幾容易嘅。咁但係呢，佢個 wheelbase 係好長嘅，咁轉彎呢就當然吃虧啲啦。同埋成個車身呢都會長啲啊嚇，有啲接近5米。咁我哋點樣泊 S 位呢？一樣啊，我哋試下呢架 MPV 喺個位裏邊駛出嚟，
揾一揾佢嗰個starting point 喺邊度啊？扭晒左軚，慢慢駛出去嘅時候咧，嗱，留意咧，當我哋個右邊嘅車頭角同人哋前邊左邊嗰個車尾角最接近嘅時候咧，左邊嘅鏡見到咩嘢？我哋左邊啱啱見到後邊嗰個車嘅中間，即係話咧，一陣間我哋開始收個車頭入嚟，攞盡晒左軚咧，亦都係呢一點嚟㗎。嗱，我哋繼續向前行，過咗最近嗰點咧，我哋就可以回翻直堂軚，等架車直出。直出咧，留意我哋嘅車比較長啊，我哋唔可以太早扭右嘅。咁咧就前多少少，咁咧扭翻個車頭入嚟。當架車直晒之後咧，我哋回翻直。咁你發覺咧，我哋呢個時候我哋個膊頭咧就已經係過咗前面嗰個車嘅泵把啦喎。頭先我哋揸細車嘅時候咧，我哋個膊頭咧喺前面嘅車嘅頭轆同埋泵把中間。咁呢個就係長軸距、長車身、MPV 唔同嘅地方啦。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個 starting point 要同一個私家車比咧，就係前啲嘅，因為我哋車長咗啊嘛。仲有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個車尾其實已經係去到隔離前邊嗰個車嘅車中間。如果你用一啲好保守嘅方法啊，車尾平車尾，喺香港拍一咁嘅 MPV 咧，係冇可能拍得入個 S 位嘅。好，我哋而家咧就兜個圈翻嚟拍呢個位。OK 嗱，我哋喺路邊度見到個位，咁啊打量一下佢嗰個長度，係可以拍得到我哋呢架車。咁然之後我哋駛埋去啦。咁嗰個距離咧，我哋頭先驗證過咧，其實亦都係開一道車門咁上下距離啦。然之後咧，我哋個膊頭咧要去到前面嗰架車嘅頭泵把以外，咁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泊位啦。泊位嘅時候咧一樣啦。頭先咧我哋係最尾嘅時候咧，我哋扭翻一圈半咧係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扭咧亦都要扭翻多少少嘅，比頭先好。然之後咧，我哋睇一睇我哋個角同人哋個角最接近嘅時候咧，啱啱我哋會見到後邊嗰個車嘅車牌中間嘅。咁咧亦都一樣啦。我哋見到呢個位嘅時候咧，我哋回翻直堂軚。跟住咧，我哋就要留意住我哋嘅車頭個角同人哋個角嘅關係啦。過咗最接近嗰個位咧，係安全嘅時候咧，我哋就扭晒左軚，將個車頭收翻入嚟。OK， 一連兩集我哋介紹咗 S 位同埋 L 位嘅泊車方法。泊位咧其實係工多藝熟嘅事嚟嘅啫，泊得多自然會得噶啦。咁我呢度介紹個方法咧，希望對於初學者有一個參考嘅作用。如果你已經係一個好有經驗嘅駕駛者，你自己領悟到一套更加好、更加實用嘅泊位方法，歡迎留言，大家交流下。